Hello，大家好，我係 Nico。今日拍一條片咧，係想話分享下咧我一個心態上嘅轉變啊。前幾日咧係發生咗一樣嘢，又唔可以話係講一啲智慧嘅，但係希望大家可能聽完之後咧，可能有少少感覺咁樣。其實呢個心態上嘅轉變咧，係令到我好開心嘅，即係一啲少少嘅諗法咧，就係可以提升咗，可能叫做快樂指數啦。呢一種嘅我處理呢個心情嘅方法咧，係稱之為呢個嘅換框法，就係將一啲唔好嘅嘢咧，係轉化成一啲好嘅嘢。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啊，今次咧我發生呢件少少嘅事咧，都係都即係令到自己體現咗呢一樣嘢喎，可以用得到呢個換框法。同埋其實呢件事咧係真係細小到係不得了嘅，係真係差唔多係提都即係費事提啊。不過就覺得都係即係自己生活上嘅一啲好少嘅點滴啦，咁所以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同埋呢啲即係講有關正能量點樣去療癒心靈呢啲呢一個 topic 咧，可能大家未必係會撳入嚟聽啊，即係唔係一啲好爆嘅標題啦，咁所以即係我都諗係冇咩人睇㗎啦，但係就都係想話記錄翻俾自己睇下自己心態上嘅轉變咯，即係覺得自己都成長咗好多。呢件咁細埃嘅事咧，就係前幾日口痕啦，咁就想食麥樂雞，走咗去麥當勞嗰度咧就食幾嚿雞啦，同埋嗌杯凍啡咁樣。咁去到揾位嘅時候，咁我就即係揾到一個卡位，就係喺最前面嘅一個卡位，即係佢係一辣嘅，咁我就揀一個最前嘅一個卡位。咁咧就我一坐落嘅時候咧，就一兩分鐘到之後咧，就開始我張凳咧喺度震喎。嗰種震法其實都大概知咩事㗎啦，都諗係咪啲細路哥喺度震啲凳。咁我擰住面咧就睇下，原來咧就係一個西人嘅鬼婆啦嚇，即係一個鬼婆咧，就係一個媽咪嚟嘅，咁就湊住兩個細路，我諗係一個哥哥啦同一個妹啦，咁就係金髮嘅，咁兩個咧就喺度係咁摁張凳喎，咁因為嗰個卡位咧係連住嘅，即係有大概4張到咁嘅卡位就一路連住。咁雖然係隔咗個卡位啊，但係咧佢哋都係真係太活躍啦，咁喺度震，咁震到我張凳都係咁震。嗰陣時我就喺度即係食下嘢啊，諗住係 relax 下。咁當時諗住都係佢哋都係震一震嘅啫，都係唔會話全程都喺度震嘅。咁點知咧係即係坐幾分鐘之後咧，都仲係喺度震喎。我望下周圍，其實好多台凳真係好吉下㗎。咁即係對面嗰啲卡位啊，冇人。都有諗過啊，其實咁大把位咧，即係不如係攞啲嘢食走啦，咁樣去揾下第二個位。咁其實呢一種心態咧，係真係以往一直都會係咁樣，即係覺得好正路啊。即係如果係即係有少受到騷擾嘅話，咁其實有好多更加好嘅選擇啊。咁我可以去換個第二啲位嘅。但係唔知嗰一刻咧，我覺得係唔緊要啊，即係。會同自己講話it's okay，又唔係啲咩好大嘅問題，咁即係少少震啫。其實震多幾震咧，我已經係唔覺得係有啲咩係 bother 到我自己嘅，覺得咦好得意啊！即係自己唔會係咁樣彈走咗喎，係我反而係享受嗰種今日有啲唔同啦，即係我揀呢個位咁啱就係有啲細路喺度震，咁令到係有啲新鮮感。嗰張凳咧，佢係震得嚟咧，係唔係話即係起伏得好犀利嗰種嘅，即係都幾平穩下嗰種嘅震法咁樣。咁我反而覺得咧，咦，其實好似係一張按摩椅咁樣啦，好似係咁震住我 pad 咁樣咧。咁我覺得，咦，其實都幾得意啊，都幾舒服啊咁樣。咁我又唔覺得係一啲唔好嘅嘢咯喎。我覺得咦，其實我嚟食嘢仲即係送埋呢個按摩俾我，仲係 bonus 添啦，即係就係我以前學過嘅一種換框法。咁當然就即係換框法唔係就樣嘢都用得到嘅，即係盡量啦。舉個例，譬如係有人鬧嘅，咁你唔可以係轉化到去其實佢讚我啫咁樣，咁又唔通噶嘛。如果係可以將一樣係負面嘅嘢係可以將佢轉化成正面嘅嘢咧，嗰個嘅滿足感咧係可以好大噶喎。當下咧我就覺得好舒服啦，就好 enjoy 我嘅 moment 啦。同埋我諗下咧，即係譬如去戲院啊，以前喺香港啊朗豪坊咧睇戲咧，如果你揀啲凳咧係震嘅話咧，仲貴啲添啊。其實都係取決於自己嘅心態，即係你覺得係好煩擾嘅。
你會個人係好唔開心。但係如果好似係我心態覺得係好似都同自己按下摩喎，咁咧就唔會覺得係有啲咩嘅騷擾啦。我呢一排咧係見到有一條片，我諗好多人都可能睇過㗎啦，就係講香港一啲嘅現象。有一個靚嘅女士咧，就係去一間餐廳嗰度咧，就係叫咗一份薯條，就食咗一條之後咧，就覺得即係同佢平時食開唔同啊！即係平時係好脆嘅，咁但係嗰次就嚟到就係軟嗲嗲嘅，咁佢就叫人哋去換個第二碟俾佢。咁啊點知咧就網上都有好多評語唔係咁好，見到有一個咧就係話食條薯條都咁 alpha，即係會覺得係一個好麻煩嘅心態啊做法。其實睇咗呢一個咁嘅情景，都會諗翻起自己在細好多嘅時候咧，都可能會做過一啲咁嘅嘢啊，會個心態會係咁樣諗嘅，即係覺得有啲事係嚟到嘅時候係唔係自己所想嘅咁樣咧，係即係會係唔開心啊，想去諗辦法去改變佢啊，即係令到個心好過啲咁樣嘅。咁但係咧係覺得呢一份係真係好執着，如果係咁樣有時做人會係唔係咁開心。咁啊，我諗其實真係自己都好耐未試過係咁樣嘅處理方法啦。嘗試係接受放下，就真係少啲執着。咁我咧就覺得係其實咧，如果啲薯條咧嚟到係軟熟嘅話，我都係會照食㗎。有時真係可能係有一次係唔脆嘅，咁我覺得係即係唔係一個咩好大嘅問題。喺呢度啦，即係喺美國啊Taco Bell 咧，咁有時咧都會嗌natural fries 食嘅，即係佢整啲醬啊，整啲 garlic 啊上去。同埋嗰陣時咧，我去加拿大度探我個 friend，即係我一到埗咧，佢就即刻帶我去食加拿大出名嘅嘢食poutine啊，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係一啲軟熟咗嘅薯條咧，會覺得軟有軟嘅好食啊咁樣。覺得有時啲嘢係 OK 嘅，即係唔係一啲好大件嘅事咧，咁都可以係試下接受。譬如嗰個嘅靚嘅女士咧，佢對呢個食物係好執着嘅，因為佢係一種專業啦，佢嘅職業。我覺得咧。佢嘅決定，即係我要換個第二份薯條，咁呢啲係佢一啲堅持。咁我覺得其實一個人咧堅持某啲嘢咧係冇分即係啱定係錯嘅。咁可能有啲人係會比較堅持啲嘅，有啲人就少啲堅持嘅，就求其啲嘅。我覺得都係尊重，呢啲都係人哋自由嚟，最緊要係做啲嘢係令到自己舒服咯。如果係你覺得係換咗係令到你開心啲嘅，咁你就去啦，即係唔需要話係逼自己話哎呀人哋個個都咁樣話你咁樣唔好咁做啦咁樣。即係我覺得都係最緊要係忠於自己，同埋講翻堅持啦。我覺得自己個人咧大咗之後係即係嗰份堅持咧係真係會調節咗細咗嘅嗰個程度係，即係個人會係輕鬆啲啦。人生苦短啊，真係希望可以盡量係令到自己開心啦。係啦，咁啊，所以其實拍片咧都係希望大家都可以開心下。我做呢個 channel 嘅原意都係希望做一啲比較 light-hearted，講下生活點滴啊，大家輕鬆下笑下。所以其實我唔係想話講一啲好大嘅課題，即係一啲好凝重嘅嘢咁樣。希望即係大家都會鍾意睇我嘅片啦。咁啊係啦，今次就講住咁多先啦，拜拜。